嚟咧，就有请到下阿陈怡卓老师。阿陈老师咧就系佛教慈济基金会嘅环保志工啊。佢入咗加入咗慈济20年噶啦，做咗环保工作8年，而家系一个全职嘅志工。咁啊，陈老师今日同我哋分享佢嘅经验啊，环保慈济同埋环保嘅经验。好，有请阿陈老师。各位同修嚇，各位三寶中心嘅 fans 啊，可以講。咁啊，我想翻轉頭咧，今次都過咗已經係半年之前，我第一次嚟呢度啊，已經超過認識咗三寶中心已經超過咗半年。咁我差唔多喺過去嗰半年咧，每個月我都喺度分享，就係環保。咁我嘅題目咧都係冇改過，就係慈濟同埋環保。咁點解我定個題目係咁樣咧？咁啊，第一咧，我做環保咧就係因為我加入咗佛教慈濟基金會啊。咁啊，慈濟做環保咧，亦都唔係因為淨係為咗做環保啊。咁慈濟係一個佛教團體啊，我相信在座都略有認識係嘛？有冇人即係未聽過，從來未聽過慈濟嘅？有冇未聽過係嘛？好咁啊，今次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啊，開始認識啊。咁啊，慈濟咧由我哋師父正言法師創辦至到今時今日咧，已經係走過咗48個年頭啊，48周年慶就啱啱喺5月嗰陣舉辦。咁48年咧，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啊？咁啊，佛陀說法幾多年啊？有冇人學佛嘅知啊？即刻話嚟下。59年。啊，佛陀說法59年。59年係一個好長嘅時間啊！咁慈濟走過咗58年咧，亦都係一個好悠長嘅時間啊！咁喺呢段過去嘅日子裏邊咧，由於一路行慈濟係走嗰個菩薩道啊，咁啊一路行咧。就一路有一個個階段嚇嘅進化嚇，咁啊最初當然慈濟嚇聽個名慈悲濟世就係為之慈濟，咁慈濟都係做慈善起家嘅啫嚇，咁啊點解至到今時今日會發展咗做環保咧咁樣？咁其實環保都係慈善嚟嘅喎，係一個公益事項嚟嘅嚇，為咗導人哋咧嚇向善啦，啊，多啲關心社會啦，係嘛？關心之餘，亦都係要身體力行啊，要改善我哋嘅環境，咁啊叫環保，係嘛？好啦，咁啊做咗咁多開場白之後咧，咁我正式開始啦，就麻煩阿高生將我個 PowerPoint 打出嚟。我都係企呢個位比較，咁我唔喐噶啦，企咗喺度啊。咁我今日嘅題目咧就係叫做慈濟與環保啦嚇。咁啊，每一次我都係用呢個咁嘅題目噶啦。咁我今日嘅內容同大家分享嘅內容咧，就係第一咧就係講慈濟嘅四大志業同埋八法印。咁啊，咩叫四大志業咧？就係四種基本嘅工作啊。八個法印咧，本來係以前叫腳印嘅。咁啊，腳印就係我哋行過嘅嚇足跡啊。咁啊，8種我哋行過嘅足跡，但係而家咧，我哋發覺唔止係腳印啊，因為我哋每行一樣嘢咧，每一個工作都係有佢嘅意義喺度啊，佢都係傳法嘅啊，我哋喺做當中咧係領略嗰個方法，係有一個精神理念喺背後做支撐啊，咁所以叫8個法印啊，即係8種慈濟做嘅工作啦。咁我今日就為大家介紹一下。咁啊，跟住落嚟咧就係講環保啦嚇。環保嘅專題就講咩咧？地球生病了。係啊嘛。咁大家今時今日大家都同意㗎啦嚇，個地球係千瘡百孔嚇，病得好緊要㗎啦嚇。咁啊，我哋睇下點樣病法啦，同埋我哋有啲乜嘢嘅方法，有啲咩能力可以幫地球嚇康復咧啊？其實係可以㗎喎嚇，只要每個人願意出一分力是可以的。好了，
咁啊，再落嚟咧，哎呀呢、這個係三個行動愛地球啦嚇。咁、啊、我哋知道咗地球生病之後咧，我哋點樣去愛護佢咧？有三個方法。咁頭先阿黃師姐話素食係嘛？素食係其中一個方法嚇。咁、啊、我一陣會講噶啦嚇。咁 啊好啦，我哋而家開始講慈濟啦。咁啊，慈濟咧而家走咗48年啦。我哋嘅創辦人咧就係、是、正賢法師，就係、是、呢位女嘅出家人。咁我哋慈濟裏邊嘅人咧，我哋都叫佢做上人，上至高無上嘅上啊，人就係一個人嘅人啦。點解叫佢做上人咧？係因為佢嘅德行同埋佢嘅智慧咧，係超乎我哋平常人之上。咁所以我哋叫唔叫師傅啊？叫上人啊，或者我衝口而出一陣都係會講上人咧。就是指正賢法師、啊、好啦，咁啊慈濟咧立足台灣，但係就放眼天下。師傅從來冇離開過台灣一步，從來冇啊。咁啊呢、這個咧就係、是、慈濟嘅發源地，都係根據地。咁但係慈濟嘅足跡咧，走遍咗全世界60多個國家啊！我哋嘅喺做我哋嘅置業啊！啊！慈善醫療啊，國際賑災骨髓嗰啲，走遍咗幾十個國家。咁啊喺華人社會嚟講咧，我咁講係最組織最龐大嘅一個隊伍。好啦，咁啊慈濟源起嚇、啊、有一個故事嘅嚇、啊，究竟正賢法師點樣將慈濟嘅理念喺台灣度帶出嚟咧？嚇、啊！而家令到全世界都知道嚇，咁啊～開始嗰陣時咧，其實係少少嘢嘅嚇，少少嘢啊。咁所以上人咧成日都話咧，一生無量。大家唔好睇輕一粒種子嚇，一粒種子可以生成千成萬嘅種子嚇、啊。只要你用心同埋咧，你有恆心嚇、啊，可以一個人嘅理念咧，可以將佢嚇散播出去，好多人好多人會跟隨。咁啊～正賢法師只不過是一個女的出家人、啊、好啦，咁啊，大家看一看慈濟的緣起故事嚇、啊。高生大少少聲啊！啊，頭先講慈善醫療是我慈濟的置業啦，教育。人民咁啊！呢個四大置業咧，究竟係點樣開始嘅咧？西元1937年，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正賢法师诞生于台湾的中部。绵延的烽火伴随着他成长，使他格外感受战争的残酷。大家有听到吗？听到。阿高生，唔該大聲少少。2004年，正值壯年的父親突然因為腦溢血而過世，帶給法師極大的衝擊，因而覺察出人世無常，並且開始思索生命，探究佛法。1年後，他氣速離家，輾轉來到台灣東部，最後落腳於花蓮。在一间4平大的小木屋里，闭门苦修研读、抄写和礼拜《法华经》。在《法华三部》的第一部《无量义经》当中，法师体悟到无量义的真谛，也就是从一粒小种子能萌生出百千万颗的种子，而这后继的百千万颗种子又能衍生出无数多的种子。有感于此，正賢法师决意走入人群。他相信，即使只能启发一个人的善念，只要持之以恒，就能启发10人、100人、1000人乃至无数人的善念。如此，佛教中救苦救难的千手千眼观世音菩萨就在人间。1966年，法师在一间花莲乡下的诊所看到地上有一滩血，却没看到病人。询问之下，才得知是一名难产的妇人，因为缴不起8000元保证金，无法就医，只得由亲人将他抬回去。听闻此事，法师内心沉重万分。
当下便发愿要募款救人，帮助贫病无依的东部居民。向来不接受供养的法师，因此每天与弟子们努力缝制婴儿鞋以换取酬劳，并且存下来寄助穷人。同时法师也要求跟随他的30位家庭主妇，每人每天省下5毛的买菜钱，作为慈善济贫基金。1966年农历3月，佛教克难慈济功德会正式成立。咁啊，個短片介紹咧，就係慈濟初初成立咧，係1965年啦。當時個名咧就叫克難慈濟克難功德會啊，克難即係做得好艱難、好辛苦嘅啊。咁同各位報告啊，正言法師咧，當佢出家嗰陣時，佢20幾歲啊。但係正言法師係一個好有錢嘅千金小姐啊，佢個爸爸咧當時係開戲院，有8間戲院。即係喺個社會裏邊咧，係一個相當富裕嘅家庭嚟嚇。咁但係佢毅然出家之後咧，佢就離開咗屋企，走出去花蓮，因為花蓮同佢有緣啊。咁佢離開屋企咧，佢媽媽都以為佢係會帶少少錢出去。咁原來咧，後來知道咧，原來佢一毫子都冇帶啊，就咁樣毅然一個人就離開咗屋企啊。咁但係咧，佢喺嗰個出家之後所做嘅事咧，就係一個入世嘅事啊。咁啊，頭先嗰個片咧就介紹過咧，有幾個觀念啊，就係講嗰個叫做一生無量嘅，我哋先講過啦。咁上人咧就相信每一個人都會有善良嘅一面，只要我哋啟發到每一個人咧，佢個善心啦啊，咁好多人聚埋一齊咧，就可以成為千手千眼嘅觀世菩薩啊。咁大家諗下。一個觀音菩薩咧，我哋叫千手千眼。咁如果要1000隻手同埋1000對眼咧，係需要有幾多個人？500個啫嘛。啊，只要有500個人聚合啊，聚埋一齊啊，一齊去做啊幫人嘅事咧，就係一個觀世音菩薩啊。咁啊，上人就係用呢個咁嘅觀念咧，去啟發啊每一個人嘅善念啊。咁啊，大叔哥佢有講過咧，一攤血嘅故事。咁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入去？有冇聽到一攤血嘅故事？啊，呢個一攤血嘅故事咧，就當時令到正言法師咧，佢發心去起慈濟嘅醫院。咁所以慈善係慈濟嘅第一個置業啦。跟住第二個置業咧就係醫療。啊，咁佢就係受到呢個一攤血嘅故事所影響。咁個故事係點樣嘅咧？就係、是、當師傅咧去花蓮啊鳳林嘅一個地方去探一個長者嚇，去間醫院度探個長者。咁佢去到嗰個醫院嘅大堂咧，就見到地下有一攤血。佢就問嗰度嘅人啦，點解會有一攤血喺地下度咧？咁啲人咧就話俾佢聽，佢話有一個山地婦人咧，因為要產 B B 啊，咁佢啲族人咧。就在山那裡抬他下去，一路抬他抬了8個小時，用擔架抬他下山，就去到鳳林那個醫院裡面。但是一去到醫院要那些族人，他說我們需要8000元的保證金才收那個產婦。那班山地的人呢，他說我沒有帶錢啊。那他說那對不起了，醫院的規例咧係唔可以收，咁佢哋只有咧就抬翻佢走啊。咁啊，嗰個婦人咧後來啊生死未卜啊。咁啊，師傅一聽到呢個消息之後咧，佢就心好痛。佢話呢一個係當時台灣每一間醫院嘅慣例，間間醫院都係咁。咁試問，如果有一個人有病入醫院，佢又冇錢嘅話咧，咁佢咪得唔到適當嘅治療啊？咁師傅有見及此咧，佢就發願啦。佢話：我哋要改變呢、這個啊，呢、這個咁嘅即係呢個咁嘅例子嚇。咁、當時師傅用嘅方法唔係抗爭啊，
如果現在就立刻去鎮政府那裡示威啦，係嘛？啊，要爭取啊，要政府要起間醫院啦，係嘛？唔係要政府改變嗰個保證金呢個習慣。咁但係正言法師咧，佢就唔係咁做，佢就話同佢嘅弟子講，佢話：我想起一間慈濟醫院，啊，我哋要由呢間醫院開始咧，取消嗰個保證金嘅制度。咁啊，後來咧，經過好艱難嘅歲月咧，嗰個慈濟醫院足之起好咗啦嚇。咁就係頭先講嗰個慈濟緣起嘅故事啊。好啦，咁啊，大家若果知道咧，就慈濟嘅緣起就係有呢啲咁嘅故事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叫做啊竹筒水圓啊，呢個亦都係好值得同大家介紹嘅。咁啊，咩叫竹筒水圓咧？就係呢啲竹筒啊。咁啊，台灣當時咧就係攞嚟做錢鈔。啊！儲錢即係入啲角紙入去啦嚇。咁啊，五毫錢可以救人呢個消息咧，就係師傅發明嘅。咁佢當時跟隨佢咧就30個家庭主婦啊嚇。咁啊，當時師傅佢有一個機會咧係去日本讀大學嘅啊，因為我哋佢嘅師傅啊印順師公咧就話。我保你去日本嗰度讀大學啊咁樣，咁如果佢去嘅話咧，佢就要離開台灣一段時間。咁但係當時跟隨上人嘅30位家庭主婦咧，佢就話：啊師傅，你可唔可以唔走啊？我哋唔想你走啊咁樣。咁啊，於是啊，師傅咧就話：佢話你想我唔走咧，除非你同我一齊開始做慈善啦，啊慈善救濟啦咁。咁大家又冇錢啦，啊！咁冇錢點辦呢？咁啊，師傅就教佢哋，佢話：不如你哋買菜嗰陣時咧，嚇打起五毫子斧頭，留翻五毫子買少五毫子菜入落個竹筒嗰度。啊，咁我哋有30個人啊嘛，啊入大家一齊每一日每一餐菜買餸咧入起五毫子啊。咁我哋儲埋有錢咧，咪可以做救人嘅工作咯咁樣。咁你師嗰啲即係佢個弟子咧就好聽師傅話啦嚇。咁啊一路嘈一路嘈，咁啊佢呢個消息咧就喺花蓮嘅菜市場咧，亦都一路傳開去。咁好多人聽到話，咦係喎，其實小錢可以五毫子可以救人嘅喎嚇，只要我哋一齊啊用啲竹筒啊入每日每一餐啊入五毫子落去嚇，咁我儲埋啲錢咪可以捐出嚟救人啦咁樣。啊咁啊呢個消息咧就越一路傳開去咧，咁啊。當然啦，護持呢個師傅嘅人咧就越嚟越多啦，係嘛？好啦，咁啊一路發展落去咧，慈善係第一個置業啦，跟住係醫療啊，慈善醫療，咁跟住係咩咧？就是、教育，跟住係人民啊，咁啊跟住就國際賑災、骨髓捐贈、環保同埋社區志工啊。咁後邊呢四個咧就係跟住時代嘅發展啊，有因為社會嘅需要而出現啊，好似環保咁樣啊，環保至到而家係20幾年嘅啊。但慈濟走咗48年啊，環保只係23年啊，咁係因為世界嘅轉變咧，係有需要而出現呢個咁嘅置業嘅啊。好啦，咁啊，我逐樣講啊，慈善先啊，咁啊，大家睇到啦啊，人間菩薩行啊，慈善大家知道啦啊，即係叫不為自己求安樂，但願眾生得離苦啊嘛啊，咁啊，慈濟行嘅咧係一個叫人間菩薩。人間啊菩薩道啊，咁啊，我哋有一首歌咧叫《人間菩薩行》啊，咁大家從呢首歌咧就領略一下點樣做人間菩薩啊，好好聽嘅呢首歌。此外悠長嘅慈濟人，千手千眼觀音形象。为佛苦奔走长街路行，为娱乐不为天下分寒。又挑如来家业，左奔慈济精神，个人义真挂宗教。身穿柔和引导衣，回归心灵的故乡。
哇，起飞也起飞了，是今朝啊。是精舍嗰個房，不放射嚟啦。嗰啲瓦片咧就係精舍嘅痕跡，嗰啲閩南式嘅建築物，福建嘅建築物。嗱，咁呢度咧係一個人字嘅，係一個人字瓦。四字相違。文星救苦，菩萨形象，为济贫，不分昼夜艰劳，为救苦，食碗心不空，不破心当己身。上人志当己志，若净土到人间，心清又和人永安。回归心灵，智慧的慈悲，色内悲伤，苍生无欢喜，好了，咁啊，呢首歌咧就叫做《人间菩萨行》啦。咁佢裏面講過咧，有一個叫柔和忍辱衣嚇，柔和同埋忍辱衣。咁我而家著緊呢件就係嚇。咁啊，女我哋女嘅師姐咧，著嗰件就係旗袍嘅啊，同埋一件叫八正道嘅制服啊。咁啊，柔和忍辱衣咧，對我嚟講咧，好似一個即係超人嗰件衫咁樣啊。即係你著咗之後咧，你個人咧就唔同改變曬啊。你對於人哋世嘅慢罵、辱罵嗰啲咧，你都可以忍受啊，柔和同埋忍辱啊。咁啊，大家試下啊，大家試下著一件柔和忍辱衣嚇。咁啊，如果佛教徒嚟講咧，可能著一件海青或者搭起嗰件戒衣咧啊，就係、是、一件柔和忍辱衣嚇。咁、我哋呢啲咧就係即係持制嘅柔和忍辱衣就係咁樣嚇。咁啊好啦，呢度個歌咧好唔好聽啊？大家覺得呢首歌？好好聽啊！慈仔啲歌真係好好聽啊！咁啊，佢亦都講出咧，即係人間菩薩行嗰個精神喺邊度啊？好似提燈照路啊！濟貧救富啊嗰啲啊，即係都係我哋嘅工作。咁呢首歌咧，其實係叫慈濟委員之歌。咁每一個受咗證嘅委員咧，都要做到以上呢啲咁嘅品質啊。咁就佛陀心啊，當己心；上人智啊，當己智啊。我哋叫佛心思智啊。我哋做人咧，要有佛嘅心。佛嘅心即係大慈悲心。啊，思智咧，思智就係上人嘅志向。咁上人嘅志向咧，就係六個字。六個字就係為佛教為眾生。啊，呢個係佢嘅師父印順導師叮咛上人要做到嘅。啊！就咁，上人一路終其一生咧，都係做呢六個字嘅工作，為佛教同埋為眾生。好啦，咁啊，簡單介紹咗嚇嗰個慈善啦嚇。咁啊，跟住咧就講醫療啦。咁醫療咧，講起醫療咧就係慈善嘅續，即係後續嚟啊。咁點解師父要發展到一個醫療置業咧？因為喺濟貧當中咧，漸漸發現咧。很多人救來救去他都是共同的、為什麼呢？因為很多人是因病而貧，因為他的身體不好，沒力、
啊，有病。咁師傅就諗到呢樣嘢咧，就佢話：我哋要照顧佢嘅生活之餘咧，仲要照顧埋佢個健康啊。咁所以咧就發展嗰個醫療置業啦。咁慈濟嘅醫療置業咧，最出名咧就係、正言法師呼籲啊，佢個弟子咧同佢籌錢起一間慈濟醫院。啊，咁第一間慈濟醫院咧，而家已經建成咗噶啦嚇，而家差唔多已經20年啦嚇，就喺花蓮嘅啊慈濟綜合醫院。咁今時今日咧，慈濟喺台灣已經有7間醫院啦，但係第一間草創嘅醫院咧係最艱辛的，遇到好多好多嘅磨難啊。咁而家我哋有一本書咧叫《考驗》，啊，係我哋其中加拿大嘅執行長寫。咁呢本書咧，好多企業家咧，佢睇完之後咧，佢都好仰慕上人嘅，就加入咗慈濟，啊，做咗我哋嘅一個好大嘅後盾啊。咁啊，呢本書講上人嘅考驗係咩咧？舉嗰個慈濟醫院為例啊。咁啊，原來上人咧一路籌款咧，籌咗幾年，佢都係籌到3000萬。咁但係起嗰間醫院要幾多錢啊？嗰啲建築師話俾你聽，要6億，6億。咁啊好，而家籌咗幾年先得3000萬，你要起間醫院6億啊？咁啊有牌都唔得。咁啊，大家都覺得好似冇曬辦法咁。突然間有一個日本人咧，佢話：我喺台灣受過啊台灣人嘅恩惠啊，而家我有錢，我要回饋台灣社會。啊！我願意捐幾億美金嚟啦，確實我唔記得啦，好似2億定3億美金啊！好啦，啲弟子聽到呢個消息之後咧，係咪大家拍爛手掌啊？走去話俾師傅聽，但師傅一聽完之後咧，佢諗咗一諗，佢就話：我哋唔可以接受呢筆錢。咁在座各位啊，有冇人唔接受6億嘅捐款？佢而家籌到只有3000萬，但係要起一間醫院要6億嘅，嚇、啊！咁竟然間上人咧就係佢話我哋唔可以收呢筆錢，因為點解咧？如果我哋接受咗人哋呢筆錢咧，嗰、那個慈濟醫院就係俾日本人控制嘅，嗰間醫院就唔係台灣唔係慈濟嘅醫院，嚇、啊！你做唔到主導，嚇、啊！好啦，咁啊上人就話：如果我哋有心，我哋咁多人啊，一定籌到嘅咁樣。咁啊結果啦嚇、啊，一路好艱難，好艱難啊，經過好多好多一路籌啊籌款，足之就籌到啦啊。好啦，咁啊事隔咗20幾年咧，即係到對上嗰10年咧，咁啊有一個大學教授就問師傅。佢話：我而家想知道咧，究竟當時你係點諗咧？啊，你得3000萬，要起一間6億嘅醫院，你係憑乜嘢？即係你憑乜嘢去啟動？啊，咁啊，大家如果你係師傅，你點答啊？你有啲乜嘢？你唔可以話俾人聽啊！其實我都係試下嘅咋，係嘛？我都冇乜把握嘅，不過而家好彩咋，可唔可以咁咧？唔得啊！咁但係師傅咧就講咗2句説話，佢話：我信己無私，信人有愛啊！因為我做呢件事咧，我係冇私心，我係冇私心啊！我只不過係創造一個平台俾大家去發心去做啊！去行善啊！咁、啊、我信人有愛，我信人人都有一份愛心啊！咁多人，而家個世界上咁多人，只要人人有心，每人出一分力咧，呢件事可以解決。咁、啊、就係基於咁嘅信念咧，佢就啟動嗰、那個啊建嗰個慈濟醫院啊！咁啊到今時今日，大家都知道已經成立咗啦啊！好啦，咁啊醫療置業咧就係、是、有呢兩個故事喺度啦啊！咁啊～醫療置業咧就係守護生命嘅磐石啊！咁大家知道醫院裏邊咧最多係苦難啊，其實根本上係人間地獄嚟啊嘛！醫院嚇，咁亦都係一個菩薩嘅訓練場。咁所以我哋嘅志工咧係好多報名去做
醫療志工啊。咁啊，如果喺台灣，如果大家想去體驗一下咧，至快都要排三個月輪隊啊，啊排三個月啊。咁我哋香港有好多我哋嘅即係香港受咗證嘅志工咧，就過去台灣嗰度做醫療嚇，喺、醫院嗰度做醫療志工啊。好啦，咁啊。咁啊，有一個醫療嘅團隊啦，而家喺有咗醫院之後咧，佢哋做嗰啲往診啊，除咗係喺度等人嚟睇病之後咧，仲要出外去一啲偏遠嘅地方為人去治病啊。咁啊，喺國際震災咧，我哋呢個醫療團隊都發揮咗好大嘅作用啊。譬如南亞海嘯啊、汶川地震啊嗰啲咧，慈濟嘅醫療團隊馬上就可以出動啊，因為已經原本有一班。醫療的人才在這裡、好了，以病為師，以人為本、不是只是醫病，其實是要醫人、好了，醫病醫人又醫心，守護健康、造福人群，這個就是我們的醫療置業、好了，到教育呢、有了醫療之後呢就發展了教育了、因為醫院裡面有很多那些職工嘛，很多員工，那個特別是一班護士，那當時那個護士呢也是很缺人，因為花蓮的地方呢缺醫生缺護士、因為花蓮在台灣叫後山，沒什麼人去那裡做事、師傅為了培養一班、白衣大士呢，他就自己起了一間、護士訓練學校叫護專、就這個就是、慈濟的第一間學校、慈濟的學校呢就是這些靚得很重要、我們叫地上的藝術品、一個這樣的這間是學校來的、我們叫希望工程呢，在台灣很多很多這些慈濟學校、我們去參觀呢就有很多東西令我們很出奇，即慈濟的教育呢、大家如果在學校呢有些學生要去洗廁所的，通常是哪些要去洗呢？是不是不交功課那些、或者低分那些、但是慈濟學校呢剛剛相反，最高分那些就可以洗廁所、即是他的方法是這樣 最優秀那些就可以洗廁所、大家有一份靈別感，即是那個教育的方法就是這樣、就培養一個自尊心。咁啊，慈濟嘅校園咧係好活潑開朗嘅嚇。咁啊，老師咧用愛心嚟作用英才啊，同學咧學習就大愛同感恩嚇，唔係淨係學術嘅傳授嚇，就是、最緊要咧就係學嗰、那個有一個大愛嘅心同埋一個感恩嘅心啊。咁呢個係喺透過每一個活動咧，我哋都係傳嗰個大愛同埋感恩嘅精神。咁啊，德智體能都要啦嚇。咁啊，培育以後我哋嘅社會嘅棟梁啦。咁呢個就係慈濟嘅教育啦。咁啊，人民置業咧，人民置業咧，我哋初初係叫文化嘅。咁後來咧，師傅就將文化呢兩個字咧改咗做人民。點解咧？師傅話文化咧，只不過係一個時代嘅產品。即係而家潮流興，我哋就叫文化啊嘛。咁我哋要傳嘅唔係文化。不是一個潮流興的東西、我們要傳遞就是人民，人民的意思就是人間典範文史流芳，即是現在我們做出來的東西是一個典範、做到最好的，而這個典範呢是可以一路流、在歷史裡面一路流下去，所以我們的本來的文化置業呢現在我們就是叫人民置業、我們有一個正思人民咧，俾大家睇下個樣子係點樣嚇。咁啊，大約十分鐘啦。咁啊，大約十分鐘嘅影片嚇。咁啊，大家睇到咁上下，我就可能中途 cut 嘅，因為時間關係。靜思書軒。啊，呢個靜思書軒咧，就其實我哋賣書嘅地方嚇。靜思。即係慈濟嘅書店。得到清靜安定所在。裏面好優雅。这里的一事一物，像清流，能启发人内心的清净本性。
在这里有简朴环保、节能低碳的生活资粮，有正知正见为你我人生指引希望光明的心灵道粮。这里更是正言上人无声说法的所在。静思是正言上人出家前受佛陀闭眼静思开悟时静极清晨无染的境界感动，所以自号静思。而静思精舍是落实静极清晨自寻虚末守之不动一百千劫静思法脉的清修道场，也是慈济人走入人群净化人心记住众生的精神源头。就相信我们请往这边来，走一步见一步，越走越进步就会见到光明路。来，请往这边。现在要给你们介绍，就是说为所当然哦，从四十一来不忘一九六六年，正言上人带领三十位家庭主妇，每人每天存五毛钱，创办佛教克难慈济功德会，开始济贫救苦的工作。所谓克难，是正言上人与常住师父六个人，每人每天一针一线。多做一双婴儿鞋，多攒下四块钱给功德会当慈善基金。往这边来看，接着就列我佛套碧露蓝女当年正言上人与金舍出家众生活用度没有一分一毫取自慈济会员捐款，坚持一日不做一日不食，自力更生，绝不接受供养，以手拉胚、补水泥袋、做豆圆粉、种稻、做蜡烛等等超过21种的手工和农耕维持生活所需，严格遵守克己、克勤、克俭、克难、少欲俭不轻规。有就是讲吼，要自力更生啊，啊，靠咱自己两只手吼努力做，安尼，啊，家己做来维持生活。敢有在调吼，咱一天食三顿，啊，无在调一天食一顿嘛是爱食一顿吼。啊，所以袂当等于找天。上人极力常住师父们，生活极其简约克难，甚至曾经五毛钱买四块豆腐，盐腌起来吃一个月。时光流转，近半个世纪过去，但在静思精舍的正言上人和常住师父依然坚持一日不做一日不食，以农耕手工自力更生，绝不受供养。慈济的后盾，提供饮食、住宿，接待每一位到精舍的人，成为全球慈济人的心灵故乡。当年，一道白萝卜变成四道菜的腌萝卜皮，吃一个月的盐腌豆腐，现在
萝卜皮还是留下来腌，连腌豆腐也还是端上了桌。湛岩上人与金彻师父克己、克勤、克俭、克难，少欲简朴，清净无染的修行生活依然不变。也在日常生活中落实环保。不但在日常生活当中落实环保，同时也回收果皮，自制纯天然清洁橡树，供洗手、洗碗盘、擦地板等日常生活使用。更例行无毒有机的农耕方式，不用农药化肥，回收厨余残渣、菜叶、菜梗、树枝、落叶，经发酵机处理，制作成环保有机堆肥。就是采用这样善护大地的农耕方式而栽种出来的香草植物，以纯手工、纯天然、无添加的制成，不计成本与时间做成的。这是来自湛岩上人惜林木、护众生、爱大地的一份悲心。我有听到上人在讲，他小时候他是要妈妈都是给他用米糠跟无患子，然后他就这样洗，他就觉得他头皮不痒，也因为这个米糠呢，所以我们才做了这个计划。净灶、净木、凝结露所使用的植物原料，就地取材，少运输，落实减碳，并且通过 SGS 认证，219项残留农药检验合格。无农药残留，不含磷、磷光剂等化学物质。敬天爱地的一念心，也促成净丝补粉的研发和推广。金彻师父手工用心严选，天然无机改好食材，纯天然无添加，用做给上人吃的虔敬心，做给家人吃的爱心，修行的清净心，念念祝福，念念善愿，一包包谷粉就是一粒粒善种子、善因缘的汇聚。好心念成就清净无染好资粮，让人吃的清净简单、饱足又营养的还有香鸡饭。那有阿嬷阿公啊，一包白米领回去了，但是因为身体不好，也没办法起床来煮食，所以触动了上人的悲心，想到说，如果这一包白米，它是可以用水就可以冲泡成一碗饭或者一碗粥来食用的话，那该多好！
所以我们现在的乡亲办就提供给我们国际赈灾或者我们急难救助的时候来大量使用。赈灾时是灾民与赈灾人员最佳的安全热食来源，聚会时更是省人力物力方便简洁营养卫生的好选择。回归自然原味的素食，可及少欲简朴的八分饱，让身心和地球多一份清净美好。正言上人的著作以及影音出版品，就是传达正知正见、启发清净智慧与善念的心灵稻粱。在这里，一本书，一份爱家人和地球的美好心意，一个生命故事，一场延伸生命深度与宽度的心灵分享。一杯捧在手心，暖手也暖了心的芳香。一个不分彼此的温暖微笑，都诉说着这年上人一个恒持不移的初心，也是一百清洁守之不动的愿，人心净化，社会祥和，天下无灾。用生活资粮力行简朴环保新生活，用心灵稻粮洗涤无名烦恼，回归清净本性，缔造人间净土。 Thank you, gratefully. Terima kasih.这个片咧系啱啱收到嘅，一个介绍慈济静思人文嘅一个片啊。咁啊，我头先讲人文咧，就系人间典范啊，文史流芳啊。咁佢所讲嘅嘢咧，都系每一个领域啊，每一个范畴咧，佢都系做到最好啊。好似我哋嘅出家师傅啊，佢点样做到人文咧？就系咧，系好勤力、好勤劳嘅啊。他們就出了名，就是他不受供養，他全部的日常的生活所需都是自己更新，自己去製造一些產品出來賣了之後來養自己。靜思人民，所謂靜思人民的產品就是靜思精舍那些常住師傅做的那些產品。當中呢有些也都說過，他們那個生活是落實環保啊，好像做有機肥啊，即是將吃過的東西再循環 再用的有機肥很久，我們十幾年前去靜思精舍參觀的時候，他們有一個堆肥的角落頭現在我們才見到香港有一兩個團體做這些東西。精舍裏面已經是很久之前已經有的，就是他們就是有一個建立了一個典範，讓我們所有的慈濟的弟子都學他的模式。現在慈濟這個人民就已經傳播到世界上很多很多的國家。好了，跟著人民有關的部分就是大愛電視台。大愛台就是一個立體的傳播的一個機構我們那個大愛電視台香港都可以收到的。有沒有人在香有沒有人看過？有是吧香港 Now 和香港 Food Time 可以看過有香港的
唔係香港居民，香港嗰個咩電視啊？唔係有線，我唔記得咗。撈同埋香港，即係以前黃維基嗰個咧，嗰、那個係咪香港居民啊？啊，佢兩個台有我哋買咗個頻道，可以大家睇到大愛電視台啊。咁啊，大愛電視台嘅總部就係好似呢個，就係呢度啊，喺台北嘅關渡員嗰度啊。好啊，咁啊，辭職嘅人民講咗啦，咁啊跟住講國際震災啦。咁啊，國際震災咧就係由1991年咧援助孟加拉開始嘅嚇。咁啊，而家嗰個足跡咧已經走咗去全世界69個國家嘅。咁啊，擁抱天下嘅蒼生啊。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就係講骨髓捐贈啦。咁骨髓捐贈大家知道係對治嗰個白血病。是醫嗰個白血病，用呢個骨髓移植啊。全世界咧有好多骨髓庫嘅。咁慈濟嗰個骨髓庫咧就係華人嚟講係最大啊。佢嗰、那個全嗰個骨髓啊嘅資料係最多啊，因為好多捐髓者啊。咁啊，而家全世界各地啊，包括中國啊，好其他嘅亞洲國家都有成功配對嘅例子啊。咁啊，凡係成功配對咧，就係、是、呢個圖咧，就係講佢哋送水嘅啊。送水咧，因為一個骨髓移植之後咧，要喺2日之內48小時咧，就要移植住去嗰個病者啊嗰、那個身體裏邊咧，然之後先可以有用嘅啊。咁所以送水咧係一個好，即係一個好重要嘅任務啊。咁啊，亦都有好多動人嘅故事啊，發生過啊。咁啊，送水嗰啲咧，都係我哋啲好資深嘅委員啊，佢係自費嘅啊，就喺台灣嘅醫院咧攞咗嗰個骨髓之後咧，就擺喺呢兩個擺喺嗰個保温箱嗰度咧，然之後就坐飛機用最快嘅時間啊，最快嘅速度咧就送到去嗰個受水人嗰個醫院嗰度啊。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下一個就係環保置業啦嚇。咁啊，今日我會用長啲時間去講嚇。咁啊，環保置業咧，我哋嘅目的就係留一個乾淨嘅地球俾我哋嘅子孫啊。咁啊，大家一齊咧齊心啊，身體力行嚟做環保，咁啊一齊嚟做大地嘅園丁啊，將我哋嘅地球咧耕耘得好好地啊。咁啊，最後一個置業咧就係社區志工，咁啊做一啲敦親睦鄰、守望相助嘅工作啊。咁啊，慈濟嘅精神咧，呢一個係我哋嘅標誌嚇，慈濟嘅 logo。咁啊，裏邊有啲咩喺度咧？就係、是、有幾多塊葉啊？四塊，八塊葉啊。八塊葉咧係代表八種八正道。咁琴日阿黃君明師兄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噶啦，係嘛？佢講正知正見嗰度咧，慈濟係講八正道。咁我哋係用八種嘅方式去生活啊。咁啊，跟住慈濟中間呢個咧。就是一隻法船，就是慈航普渡啊，喺一個好急流嘅海嗰度咧嚇，我哋將眾生咧由一個煩惱嘅此岸帶去涅槃嘅彼岸啊，都係靠我哋做嘅置業啦啊。咁呢個 logo 咧就包含咗咁嘅意思喺度啊。咁啊，慈濟精神咧係以慈悲喜捨嘅心，喜救苦救難之行，娛樂拔苦。咁啊，慈悲喜捨有冇學佛嘅朋友知道係咩？大家知唔知道慈悲喜捨係咩？啊，佛教咧叫四無量心，四種無量嘅心嘅心念啊。慈咧就係娛樂，俾快樂俾人哋叫慈啊，俾快樂俾眾生。悲咧就係為眾生拔苦啊，人哋有苦難咧，你話佢解除或者你開解佢。或者你俾物資嘅支援俾人啊，喜咧就係用一個好歡喜嘅心，捨就係去付出，捨棄即係將自己嘅有嘅嘢咧捨俾人。咁啊，慈悲喜捨咧喺佛教裏邊咧就叫四無量心啊。如果你喺呢個心咧，你嘅力量係無限嘅，唔會話我俾咗之後咧我就冇啊，只有越嚟越多，所以叫四無量心啊。你嘅慈悲心。你係越用一個歡喜嘅心去付出咧，你會越嚟越多，越嚟越大嘅。
啊，唔好留俾俾我冇咗嘅。啊，咁所以咧，我哋就用慈悲喜舍嘅心咧，喜救苦救难之下，娱乐同埋佛苦，力邀天下善事同耕一方福田。咁我哋希望咧，普天下嘅人咧都可以成为慈济人。啊，慈济人嘅意思即系话咧，你可以慈悲同埋可以济世。啊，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啊，成为一个咁样嘅人啊。咁啊，祈愿人心净化，社会上和，天下无灾难。人心净化，我哋一定要个心里边咧要洗干净嗰啲贪嗔痴慢疑嗰啲毒素啊。只要人人嘅心咧能够净化咧，个社会先会祥和啊。社会祥和唔系一定要靠一个制度啊。我哋即系慈济嘅制度咧，就系以爱嚟做管理啊，以戒为制度。戒為制度的話，即是什麼意思？我們每一個人呢，我們都守法、啊、我們不可以破戒，不可以侵犯人，那都叫戒、啊、守戒、啊啊、但是守不先呢，個人呢一定要那個內心清淨了，然後你才可以有戒定位、啊、好了、啊、人人呢個心靈淨化呢，社會祥和，天下就會無災難。咁啊，世間充滿咗愛同埋關懷，咁呢個係慈濟嚇我哋嘅一個理念同埋一個期望啊。咁我哋希望咧，世間係充滿愛同埋關懷啊。咁啊，有一首愛同關懷嘅歌俾大家聽下。Thank you.
果我哋要个世界平安同埋无灾难咧，我哋人人都要充满咗爱同埋关怀啊，先系可以做到啊。咁希望大家都啊有一个爱同埋关怀嘅心啊去对待人。咁啊，呢个大致系讲法慈济所做嘅嘢，同埋我哋有嗰个精神理念啦。啊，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仲有一个钟头，咁就系讲啊环保啦。啊，咁啊开始讲我嘅啊正版吓。好啦，环保专题咧就系地球生命咯。吓，咁啊，大家睇到个地球咧含住有碳盐针啊，因为病咗就系发冷同发热，系嘛，又发冷又发热，咁就系而家我哋呢个世界。咁啊，地球咧，我哋睇翻佢嘅歷史咧，係45億年啊，係一個好長啊時間醖釀咗啊。而家我哋有呢個星球啊，就係地球啊。咁啊，地球咧，佢而家個啊運行咧，原來有一個法則嘅啊。我哋慢慢觀察到咧，地球原來係一個有生命嘅嘢，有生命唔係死物嚟噶地球啊，係嘛？地球可以繁衍好多生物喺上面啊。具有自我調節的能力的，大家覺不覺得地球會有自我調節的能力啊？而家咁多風打咧，原來地球喺度自我調節緊嘅喎，啊，因為熱啊嘛，個地球熱啊，咁佢自我調節嘅機制咧，就係、是、啊，等啲風喐動，啊，呢、這個亦都係地球自我調節嘅一個能力嚟嘅啊。好啦，咁啊，地球咧。創造了維持生命所需要的大氣層、空氣、食物和水，我們在這個地球這個星球才有的、啊、現在我們眼見到其他的星球呢都沒有這些東西的，所以找不到、啊、找不到其他的生物的、啊、除了地球之外，那地球上所有的生命呢都是循環不息的、啊、生了就死，死了又會再生的、啊，好啦，同埋咧，地球係有自淨嘅能力嘅，啊，咁我哋將個地球嚇、啊、整污糟咗咧，佢會自己乾淨翻嘅喎，啊，同埋有再生嘅能力，啊，亦都係循環不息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是、自地球運行嘅自然法則嚟，啊，咁我哋從觀察咧可以得到呢個結論啊。好啊，咁但係45億年咧，個地球都係咁樣，啊，跟住頭先嗰幾個法則一路運行。一直是相安無事啊，直至人類的出現啊，咁可以講而家嘅地球係咁樣嘅原，而家嘅狀態咧，全部係人做出嚟啊。好啦，咁人類出現咗幾耐咧？喺個地球裏面原來係20萬年，人類出現咗20萬年啊，一路進化變到而家啊，啊識得打電腦啦啊，咁啊，原來地球。45億年同人類嗰個時間比較咧，人類只係出現咗1分鐘咁短嘅時間，啊，僅僅係最後呢1分鐘啊，有人出現喺呢個地球。啊、好啦，咁我有個影片俾大家睇咧，人類係地球最大嘅危機，啊，因為世界上發生咁多事咧，90%係人做出嚟，啊，咁究竟人做咗啲乜嘢咧？咁有個卡通片俾大家睇，啊，3分幾鐘。咁啊，影過好多次㗎啊！呢、這個片如果大家有嚟過呢度都見過啊。嗱，咁啊，有第一個人走出嚟啦嚇。一腳蹬死只蟲。一隻雞撞到當波咁打，玩完仲要炸咗佢嚟食。海上，今日做咗啲咩咧？
諗好多毒素落去個海度，打完之後有捕捉海上邊嘅生物啊，嗰啲魚啊，走到去森林裏面咧，又係一路上山。諗下啲小朋友嘅字啊！呢度好多波羅大海，城市化，好多馬路啊，好多天橋啊，發明好多交通工具，有食物工廠嘅出現。個世界越嚟越複雜，越嚟越多嘢。亞洲人亞洲嗰啲動物改造啊，企咗上去呢個係咩嚟啊？垃圾山啊！啊，人類統治咗個世界啦！啊，呢只係咩嚟先？呢個飛碟啊，有個外星人走出嚟，一睇，咦？以前地球好靚噶，點解而家搞成咁咧？就是這個人做出來的了，搞成這樣懲罰他先、我先用了，走了、這個卡通片呢就是講人類怎樣去破壞地球、我們再將它分析了，這裡、這幾張是講什麼，人類每一天都直接或者間接地傷害各種動物和植物、是這樣殺、是這樣掠奪、這個呢在海裡破壞海洋生態、等毒素在海裡海水裡、跟著捕捉那些、魚蝦蟹、大量地捕捉、所以叫做破壞海洋生態，咁啊破壞森林啦，斬好多樹啊，攞嚟做紙，攞嚟做建築材料啊。咁啊呢度咧起咁多啲高樓大廈啦，天橋啦，城市化啊，破壞嗰個生態環境啊。原本嗰、那個大地都唔係咁樣啊，而家全部咧起曬啲石屎森林喺度。咁我哋呢一代咧都係生長喺石屎森林啊，先排有班細蚊仔嚟。學生仔嚟我哋嗰度啦，我話你哋有冇過呢個大自然嘅生活㗎？冇嘅，個個都冇。住喺市區嗰啲人咧，一眼起身一見，周圍全部都係高樓大廈，冇試過喺草地嗰度走嘅，好少。咁所以就人性咧就會有少少扭曲，因為離開咗大自然。咁啊～過度使用交通工具啦，咁啊污染啊環境啦，咁啊呢啲咧食物工廠浪費，唔知浪費啦，仲有好多害人害己嘅事啊，嗰啲地溝油啊嗰啲啦，咁啊多數都係啲食物工廠做出嚟，為咗賺錢啊，傷天害理啊，冇因果啊，呢個咧，呢兩個咧。製造垃圾山啦，而家地球好多好多垃圾山，都係人慢慢咁樣越整越多啊，咁啊，好似係萬物之靈，好有智慧啊，好聰明，唔可以話冇有智慧，咁但係咧就破壞地球啦，自掘墳墓，可以咁講啊，人類係自己傷害緊自己。咁我哋一路做環保咧，我哋都諗緊思考緊個原因，人類破壞環境原因嘅原因。人點解會破壞自己寄居嘅環境？佢唔係故意喎，又唔係故意咁破壞嘅。
個原因咧，第一就係無知，唔知道原來做呢件事咧就已經係傷害咗人，唔知道。第二咧就係自私，自私係明知嘅啦嚇，但係都要做啊，因為有利益嘅啊。嗰、那個無知咧就係、是、一切罪惡嘅根源。你犯咗罪你都唔知道，原來做緊嘅嘢咧係損人啊，又害己嘅嚇、啊。自私咧有一切痛苦嘅根源，淨係顧自己唔顧人咯。咁呢兩個咧就係、是、人哋破壞環境嘅原因啊。我哋經過一個思考嚇，冇、啊、書可以抄嘅嚇，呢、啊這個係自己諗出嚟。好啦，咁我哋舉一啲例子啊，有兩個例子，中國歷來咧點樣破壞環境咧？同埋點樣印證嗰個無知同埋自私咧？第一就係嗰個黃河嘅水患，黃河同長江經常都有泛濫啊，大家都知道啊。咁但係點解咧？咁一陣講啊。咁啊，仲有一個叫留蘭古國嘅消失，有冇聽過留蘭古國啊？鳳國恩仇未了情嗰個就係留蘭古國啊，一葉輕舟去嗰、那個。咁啊，而家已經冇咗噶啦，只係做大戲啊，有呢個名。冇咗呢個地方㗎啦，呢、這個地方以前係好繁盛嘅，係一個好繁盛啊，係喺就絲綢之路裏邊嘅，啊，但係而家係一個廢墟。咁我哋研究一下兩個個案咧，睇下點樣人類由於無知同埋自私咧，令到一啲原本有嘅嘢而家消失咗喺個地面上面。好啦，講黃河先啊，黃河而家個名咧叫沿河，又稱地上河。咁大家睇呢個橫切面啊！嗱，呢個咧黃色呢度咧就係水嚟嘅。咁個地平面咧係呢度，但係呢個河床，呢個河床咧嚇，咁呢個咧就係堤壩，大堤啊個堤壩。點解嗰個河嗱呢個係地下呢個開封啊？呢個鐵塔咧，地平面就係呢度嚟嘅。地平面係最低呢條線。咁啊，呢個河床咧越整越高啦，高於嗰個地平面。咁啊，水咧更加高啦。咁啊，歷朝以來咧，因為不停有泛濫啊，咁泛濫過咗之後咧，啲人梗係築堤壩噶，啊，防止下一次再有泛濫啊。好啦，咁嗰啲堤壩咧越起越高，竟然間高到咧嗰個水平面係高過個城市嘅。咁、啊、如果去過開封旅行嘅朋友咧，你一定聽過嗰個導遊講，而家嘅開封城咧。是以前那個開封城上建起的，以前那個開封城已經整個被水浸了，在 原地再起過另一個城市，就是現在現代這個開封城。好了，那為什麼河床會這麼多沙泥走下來呢？那原來呢經過一些考察，那我看過一個李卓芬教授寫的書，香港大學的李卓芬教授呢，那他是 土木專家，他經常都回到大陸，咁佢發表嗰本書咧，佢就話咧，點解黃河會係一條沿河咧？原因就係中國歷朝以來咧，每一個朝代嘅興起咧，都係大興土木，佢要起好多嚇樓房宮殿係嘛？咁中國式嘅建築係以木為主啊，全部都要砍伐樹木嘅嚇。咁、啊、最多樹嘅地方當然係。在個河的兩岸，因為 水多嘛。那麼多朝代以來呢，一路是這樣砍，一路不是這樣砍，但砍完之後那些人呢，他不知道原來斬了樹葉種回才可以、啊、斬了就算數，出年去第二笪 去第二片的地面再斬過、啊、那麼造成呢，那些原本有樹找著那些泥呢，因為斬了棵樹，那棵樹死了啊！啲泥土冇樹木再找緊嘅，咁啊俾啲水一路沖一路沖，沖落嚟下游啦。咁啊，所以下游咧就不停出現嗰個泛濫，啊河道因為越嚟越淺，啊河道淤塞，啊歷朝都係啊。咁點解會有啊下雨治水嘅故事咧？就係、是、當時已經係噶啦，啊當時都係因為斬咗嗰啲樹咧，唔識得保育，唔識得做保育啊。咁呢個就係環境無知，呢個係出現於無知啊。咁啊，後來咧有啲人知道啦，知道啊要保育噶啊，但係咧又由於自私啊，我唔肯出錢啊，我唔肯用時間去處理呢個問題啊。咁啊就係搞到
嗰個河道越嚟越越嚟越淺啦，嚇泛濫越嚟越嚴重啦嚇。咁水患係好犀利嘅，佢即係每一次水患都係有好多傷亡啊，咁啊製造咗好多痛苦。咁啊痛苦嘅根源亦都係由於無知同自私啊。好啦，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樓蘭古國啊。咁啊而家已經係一個廢墟嚟嘅。咁但係咧，我哋大愛電視台嘅記者咧去到採訪啊，咁大家睇下有咩發現啊。記者孫祖瑜、謝啟全要繼續帶您一探樓蘭古國它的神秘面紗。其實呢，從中國歷史來看，自從唐代消失之後，就再也沒有人聽過樓蘭的消息，因此許多人也開始存疑樓蘭的真實性。直到1900年，瑞典的探险家斯文赫定首度意外发现了楼兰遗址后，才证实了楼兰古国它的存在。随后引起了各国考古学家争相探究，对于楼兰消失的原因，大家也推测，提出了像是罗布泊游移、气候变迁、河川改道、异族入侵和丝路改道等等不同的说法，但都因为证据不足一一的被推翻。直到6年前，新疆考古所所长伊蒂利斯大规模考察挖掘楼兰墓地，才发现原来楼兰衰亡的原因，最主要是因为当时的楼兰人大量的砍伐树木以及大量开垦种植不适合当地环境的作物，像是小麦，使得环境呢严重被破坏，让楼兰如今只剩下一片荒漠。第一次看到这张照片，让人不由自主想伸手为照片中人拂去脸上的风沙。他是新疆考古所所长伊迪里斯，为了探索神秘的楼兰古国，数度深入古国沙漠，荒漠考古的辛酸，从他脸上就能深刻体会。到了一点，还没有到探测到最后。什么都看不见了，帐篷什么全部都挂满了。我们在车上待了3天。用生命追寻历史的过往，对知识的渴望。因为楼兰古城，无论在东方还是西方，一直是各国探险考古家们一辈子追求的梦。楼兰古城自从100多年前经由瑞典探险家斯文赫定发现后，中国探险队呢也陆陆续续来到古城这里进行考古探究，而楼兰城神秘消失的原因呢，也随着越来越多出土的古文物慢慢揭露开来。实地的探究让学者纷纷对楼兰消失的原因提出了不同的论点。有人说是因为罗布泊泥沙淤积严重，干涸移动；也有人提出了气候变迁、河川改道断流、异族入侵和丝路改道等不同的说法，但却都缺乏直接证据。直到2002年，中国新疆考古所长伊迪里斯进入楼兰小河墓地，大规模考察挖掘后，楼兰真正消失的原因才有了直接的指证。每个墓前面立高大的立柱，啊，完了，女性的墓前面立一个男庚，男性的墓前面立一个女婴墓，立墓，啊，这样的，而且它的棺都是用兽皮，牛皮的整个包起来。上面就由于一些朝阳，所以保存比较好，我们所以发现的这个小河公主呢，就保存非常好。保存完好的遗体像刚睡着般，还带着一抹尊严的微笑。而墓地里四处高耸的立木，以及立木上祭祀用的牛头和羊头，都诉说着当时楼兰林地和畜牧业发达的丰沛自然环境。但这样荒芜的环境却抵不住墓地这般对树木的消耗。高度一般都在4.5米到5米。
有个最大的一个官，我们看了一下，它的官板的直径，直径是六重的。你想，一个墓，它做官，有可能一棵树，有可能两棵树，光这个车把。再一个，官迁的这个陵墓，南墓和北墓的陵墓，再加上陵墓前面有一个高大的一个立柱，你想这些，这些的。350多个棺木，每个棺木加上棺前的立木，一共就要四棵以上600到700年的濮阳老树。因此，光是这处小河墓地，砍掉的老树至少就有1500棵。另外，除了棺木，里头的木雕和木头生活器具等陪葬品，也都可看出楼兰人对濮阳树的依赖。需求高，砍伐量大，再加上汉代军屯进驻后，大量开垦种植了不适合当地的小麦作物。我们发现大量的发现这个水葬的有小麦，我们也做了这个 DNA 的这个分析，它作为六倍体的小麦，六倍体小麦一般是经过改良以后的小麦，而且它需要大量的水。环境的超载，树木的烂垦，终于让楼兰这片丰厚但环境却极为敏感的地带，自然环境生态迅速丰满。它这个地区啊，由于这个建筑面积的干旱，因为它是高温，所以它这个环境的变化啊是快速的发展，不像一般地区环境变化它就缓慢一点啊。所以它因为它的温度比较低，或者是降雨量还有，它不会变化那么快。但是那个地区嘛，环境变化是快速的。一个环境的变化，实在让人看了以后很难，做什么都要适度。过分的开发或者过分的利用，又会造成一些荒谬。一辈子的考古追寻，最后得到了这么一个答案。考古学者们除了遗憾，还是遗憾，也让楼兰这个神秘的传奇故事，成了人类历史上最昂贵的一堂生态教育。大家看不看得懂这个片呢？即是楼兰的消失呢是两个原因，过度地消耗那些树木，它从那个 考古呢，一个坟墓呢差不多用四棵树的木材，它那里很多坟墓，只是坟墓一样建这个坟墓都要用那么多树，其他住的楼房不用說了，一定更加誇張。另外一個原因就是他們種錯了東西，那些小麥，種錯了小麥，因為小麥需要很大量的水才可以種到，選錯了植物來種，令到呢，他當然是因為收成那裡不足夠，那個收成不足夠，令到那個環境的變遷，令到人不可以在那裡住，人沒辦法繼續在那裡住，或者樹已經斬了，沒有樹可以用，或者沒有糧食，令到那些人離開了那個樓蘭那個地方，就是一個地方的消失呢，就是因為不懂得環保。假如他們不是那麼大量消耗木材，假如他們有知識，知道在當地是種什麼的植物，才可以救當地的人吃，就不會有那個樓蘭古國的消失這個現象出現。好了，全球暖化之下呢，那個氣候危機啊，現在呢講完黃河和這個樓蘭古國，現在講環保呢，就是一個地區的消失呢，由於人家不懂得去環保嘛，就會造成一個這樣的後果。但是現在對全世界的威脅最大的呢，就是全球暖化，可以說沒有一個地區，沒有一個國家呢是可以幸免於難，這個氣候變，全球的氣候變遷呢是影響到每一個地區的，大家看看這個影片，有個教授會講一講那個原因是在哪裡的。
由全球2000多名科学家累积6年的研究资料，发表了第4份全球气候变迁报告。报告中明确指出，这个世纪全球持续暖化，人类必须迫切面对的真相。气候暖化，我们可以用个比较简单的例子来说明的话，就好像一个人一个生物体，它外面包了一层毯子，这个毯子它没办法去掉，所以它的温度就不断在上升，所以对于这个地球有机体来说，它就觉得这个热能过量的热能是它觉得它应该不要的，所以它就会用一种很激烈的方式要把这个不要的热能把它排除掉。它最快去这个排除这种方式用大气的循环，所以我们首先观测到就是地球表面这个薄薄的大气层，它在快速的改变，它的改变带来了很多剧烈的天气。全球暖化是造成气候变迁的重要原因，温室气体让地球的平均温度增加，海水温度提升，飓风、台风都获得了更大的能量，威力一个比一个强。极端气候的考验正一步步逼近人类。2008年1月，中国发生百年罕见大风雪，至少有19个省受灾，灾情难以估计。而如果您还记得，2007年中国重庆遭逢百年罕见豪雨，2006年同样在重庆却发生50年来最严重干旱。极端气候在这个世纪排山倒海而来，这样的灾难未来可能发生在任何一个国家、任何一个城市。生活在地球上的每一个人都有责任共同来面对全球暖化的危机。联合国许多科学家们更是提出3项原则大声疾呼，希望大家减少吃肉，多骑脚踏车，以及简朴过生活，强调唯有改变生活的方式才是抗暖化最好的妙方。让我们用实际的行动守护我们的地球。嗱好啦，咁啊呢个讲即系地球暖化嘅原因啦吓，咁啊举一啲例子俾大家睇啦，就今年咧全气候变迁嘅例子吓，咁啊美国吓上半年咧经历过一个好寒嘅冬天啊，咁啊有一个叫极地嘅漩涡咧侵袭美国，咁啊美国嘅有一个州咧南极吓，个气温系-53°。啊，仲犀利過嚇！咁啊，差唔多成個月咧，全部嘅經濟活動都停止咗。啊，喺美國，如果你有親戚朋友喺嗰邊住，你問下佢哋就知嘅。啊，咁啊，呢幅圖咧講咧就係話咧，喺-53°嘅低温咧，如果我哋嘅嚇個皮啊個面咧暴露喺空氣裏邊咧，5分鐘就受傷。啊、大家可想而知個嚴重性啊！咁啊，幾乎全個國家癱瘓咗咁滯，成個月啊！好啊，咁啊，另外咧就係、上半年咧，同樣係美國加州啊，有好乾旱，冬之後乾旱啊，好多山火啊！咁啊，去到英國啦嚇、啊，英國今年年初咧出現咗250年啊第一次嘅經歷嘅洪水啊！咁啊，好多地方咧都被水浸咗啊，因為太過大雨啊，嚇啲水一路浸啊。好啦，咁啊到呢個中國啦嚇，山東、北京、雲南啊，高温啊，5月份啫喎，嚇5月底啊，嚇啲高温熱到咧，嗰個森林自己會燒起上嚟，嚇有啲車停喺街度咧，自己燒著咗啊。咁啊，呢個非常之嚴重啊！香港未試過40幾度咁高温啊嚇。咁但係香港雖然係一個福地嚇，我哋算係好彩嘅嚇，冇乜嘢大嘅天災嚇。咁但係咧，我哋都經歷過氣候變化喎。大家唔知仲記唔記得啦嚇？3月31號黑雨嚇，
冰雹集港，記唔記得？啊，有一城嗰度啊，嗰、那個天網誒冧咗落嚟啊嘛，因為重得滯啊。咁啊，嗰晚咧就黑雨之後咧就落冰雹，香港幾個地方落咗冰雹啊，成個乒乓波咁大嘅跌落嚟啊。好啦，咁啊持續咧嗰、那個酷熱啊嚇。咁啊，而家好彩啦，涼涼地啦嚇。但係過去嗰個夏天咧，我就捱得好慘啊！我真係覺得好辛苦啊，從來冇試過今年咁辛苦啊！朝頭早行翻去翻工嗰度咧，嗰條路熱得好緊啊！啊，翻到去差唔多都冇曬力咁滯。咁啊，夜晚黑翻到屋企咧，又唔開冷氣唔得啊！雖然話環保，我哋都要減少唔好開冷氣，但係真係唔得喎啊！咁啊，嗰、那個酷熱咧，就大家都喺度受過啊嚇。咁啊，呢個現象出現咧，就係因為温室效應啊嘛。地球嘅温室氣體越嚟越多啊。咁啊，往後嘅日子咧，嗰、那個效應只有越嚟越極端，越嚟越強啊。除非大家開始注重環保啊，大家一齊身體力行啦嚇、啊，去救一救地球啊。好啦，咁啊，全球氣候不調和咧，原因喺邊度咧？咁又係我哋嘅經驗分析咧，兩個原因，直接嘅原因就係過度使用能源，嚇電啊、車誒、汽油啊嗰啲能源啦。點解咧？因為每一個能源嘅產生同埋發動咧，都會引致温室氣體嘅製造出嚟。啊，一燒嗰啲嘢咧，燒石又好，啊燒任何一種能源都好啦，都係產生温室氣體嘅。啊，温室氣體越嚟越多咧。我哋個大氣層就可以再鋪一層薄膜喺度咁樣，啊，嗰啲太陽光困住喺個地球大氣層裏邊，啊，咁啊直接原因係咁啦，就係過度使用能源啦。間接嘅原因咧，原來係過度消費。我哋買嘢買得多得滯啊，嚇用嘅嚇物資用得太多啦，都係令到全球氣候不調和。嚇人即係無端端走去買一樣嘢咧。其實嗰樣嘢咧都會產生一個碳足跡嘅，我哋叫碳足跡啊，因為製造個過程一定要用機器噶嘛，機器一定要用能源推動啊。嗰、那個產品每一個產品做完之後咧，運到去嗰個用家嘅手上邊咧，要運輸嚇啊，透過運輸又係用好多能源啊。咁所以每一個額外嘅消費咧，過度嘅消費咧。都是會造成全球氣候不調和啊！咁啊係兩個原因。好啦，咁我哋點樣愛護地球呢？就是令到頭先嗰啲唔會發生咯，啊，過度使用能源同埋過度消費唔會發生啊！咁我哋點愛護地球呢？有三個方法啊。第一，做環保啦嚇。咁啊，第二咧就係食素啦。第三就係。時時減少慾念啊，諗少啲去買物嚇、啊，去買嘢嚇、啊，減少個消費啊。咁啊，呢個係三個有效嘅方法嚟嘅啊。好啦，咁啊，第一個就係講做環保啦。咁啊，做環保當然係我哋講下我哋點做環保啦啊。咁我哋點樣做環保去愛護地球咧啊？咁我哋做。環保嘅特色咧，我哋就係一定建立環保站同埋環保點嘅，啊，咁我哋建立環保站同環保點嘅緣起咧，就係我哋跟台灣，咁我哋師傅咧喺23年前咧就推動我哋用鼓掌嘅雙手嚟做環保嘅，咁呢個故事係點樣嘅咧？就係有一次咧，我哋師傅去台中一個地方演講咧，咁佢日頭經過嘅地方咧就係台灣嗰啲夜市啊。咁啊，夜市留低好多垃圾，啊，好多嗰啲食物殘餘啊，嗰啲發泡膠盒啊、紙啊咁樣擺到成地啦，掉到成地都係。咁啊，師傅當佢講到精彩嗰陣時，啲人鼓掌啦。咁啊，佢靈機一動咧，就話：不如你哋就用你哋鼓掌啲雙手嚟做環保啦，嚇、啊，嚟幫下你個社區嚇、啊，減少啲垃圾啦咁樣。咁啊，師傅講過呢句説話之後咧，其中有一個女士咧。他就過嗰幾日去拜候師傅，咁就同師傅講啦。佢話：你講呢番説話咧，嚇、啊、我聽咗入心，不如由我嚟做一個開始啦。嚇、啊，於是咧，
佢就叫佢嗰啲朋友啊、街坊啊咁咧，一齊喺佢屋企嗰度開始做資源回收，去做回收啊。咁啊，收翻嚟嗰啲嘢咧，拎去賣咗之後咧，就得嗰啲錢咧，就攞嚟做慈善嘅用途啊。咁佢做呢一個咁嘅動作咧，啊，就應呢個正言法師嘅呼籲啊。好啦，佢辦咗第一個環保站之後咧，一呼百應。環保咧喺台灣嚟講咧，成為一個全民嘅運動，越嚟越多人響應，啊，越嚟越多環保站嘅建立啊。咁啊，台灣越嚟越多環保站，到今時今日咧，我哋已經有5000幾個環保站喺台灣，慈濟嘅環保站啊。咁啊，大家認識一下，等大家認識一下台灣慈濟嘅環保站，佢樣究竟係點嘅咧？咁樣，咁啊，婆婆媽媽綠色行動家啊。環保站裏面嗰啲志工咧，全多數都係上咗年紀嘅人啊，頭髮白曬嘅，好似我咁啊。但係咧，佢哋嘅行動咧，卻係喺台灣引起咗一股好強嘅風氣啊！呢一股民間嘅運動咧，影響政府啊，由下而上影響到政府啊。咁所以台灣嘅環保咧，比香港快好多，早好多年啊。好啦，咁大家睇睇而家台灣嘅環保站嘅力量很大。以回收50公斤廢紙就可以挽救一棵20米深的大樹來計算，內湖環保站一個月就可以讓地球少砍3000棵大樹。就凭着一股执着与傻劲，内湖环保站把每一件废物重新利用，也把一分一毫发挥到最大价值。做得很快乐啊！人拢问我讲：“哎，师姐，你奖金要怎来？”我讲：“做到我欢喜，我做到我欢喜。”对啊，拢在空车套上落来啊！不用了，凭什么啊？欢喜心。从来他们只是一群无名的志工，如今请他们逐一出列，仿佛是在检视一张长长的环保英雄榜单，一个个响亮而荣耀的名字，他们是台湾精神最富足的人。从一份小小的善念起步，目前慈济已经在全球17个国家成就出5200多个环保回收站，宛如微血管深入每个社区，默默承担着如静脉般去污存净的功能，清扫了我们的大地。下一步，慈济还要清净人心，消弭社会上无形的垃圾。啊，咁啊，大家睇到环保站嗰个面貌系点样啊？啊，咁啊，呢班婆婆妈妈咧，啊，我哋叫佢绿色行动家吓，佢哋点解会咁中意去环保站咧？又冇人工嘅係嘛？咁佢哋賺啲咩啊？賺開心，係啊，歡喜心啊，賺個歡喜心。咁啊，大家可以睇到佢哋嗰啲嚇笑容啊，啊，佢話心嚇係精神最富足嘅一班人嚟嘅嚇。啊，咁呢班人你睇下，大家都見到佢哋係從個心裏邊嚇歡喜出嚟嘅嚇。哇！咁啊，台灣嘅社區環保站咧，亦都係有一個名咧，叫做老人新樂園。日間托老所啊，咁啊嗰啲啊有好多啲人咧就嚇朝頭早就接阿爸阿媽去環保站，送佢去環保站啊，咁啊放工啊接翻佢翻屋企咁，咁啊日頭嘅時間咧就喺環保站嗰度過啊，因為環保站裏邊有一班即係志趣相同啦，啊同埋有同樣年紀嘅人啊，咁大家喺度消磨啲時間咧，又做一啲有意義嘅事。啊！大家一齊做一啲分類嘅動作啊咁啊！佢哋多數咧係而家將嗰啲膠樽將佢分開佢個樽蓋擰開佢啊嚇，割咗個蕉紙啊咁樣，咁同埋將啲紙咧剪咗白色嗰部分出嚟，佢就做呢啲咁輕微嘅嘢嘅啫嚇。咁啊，但係咁多人都中意去環保站咧，因為環保站咧有呢幾個功能啊，托老啦嚇。老人新樂園，大家可以喺度傾偈啊，大家閒話家常啊。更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識到朋友啊，同埋咧被需要嘅感覺啊，人哋好歡喜，即係你一入到一個環保站咧，啲人見到好似當你係貴賓咁樣啊。
個個都笑面迎人咁啊，歡迎佢入嚟啊。咁啊，所以環保站啊，吸引越嚟越多呢啲咁嘅長者啊，我哋香港叫長者啊。咁就係、是、咁，我哋香港嚟講咧，我哋都有兩個嗰啲環保志工嚇。呢、這個係94歲啊，呢位許淑瓊啊，呢位咧就係、是、周瓊嬌啊。呢、這個都88歲嘅，咁我哋喺鰂魚涌嗰度有一個好細嘅環保站，好似依間房咁上下大嘅，啊咁啊，佢哋日日好似翻工咁樣，啊咁啊呢個就係、是、啊四大金差啊，我哋叫拆嘢嘅差，用國語嚟講啊，司徒兼差，咁啊佢哋日日都去嗰度做下啲膠樽嘅分類啊咁樣啦，咁啊做得好開心嘅啊。好啦，咁啊，舊年年底咧，我哋慈濟咧有成50000多個環保站，80000多個環保志工。咁啊，全世界嚟講咧，有17個國家都有環保站，7000多個。咁啊，有11萬個環保志工啊。咁啊，包括我哋香港在內啦。咁啊，環保站有啲咩功能咧？表面上睇咧就係做資源回收啦，啊，收啲嘢翻嚟整理之後再重用啦。令到個垃圾減少嚇，咁但係佢實際嘅功能、實際嗰個核心價值咧，原來環保站係一個教育平台嚟嘅，只要一個人入到去環保站咧，你睇到嗰個情景咧，你個人個心就會改變，啊個心改變咗之後，個習慣亦都會跟住改變，啊咁啊，從參與資源回收同埋整理回收物嘅過程中咧，啟動咗心靈上嘅轉變，啊。生起一個愛護萬物的熱心，咁啊做環保志工做咗一輪之後咧，哪怕你一個月只係嚟做幾個鐘頭，啊喺呢幾個鐘頭你處理啲回收物咧，你個心就會改變，你對於環保嗰個意識，你就會改變，啊咁我哋普遍啊，我哋做過環保志工嘅人咧，我哋都有兩個普遍品質，第一就係我哋生活好簡陋。啊！凡係環保志工，我哋生活都係好簡陋啊，衣著又好簡陋啊，日常嘅用度我哋都係減到有咁低得咁低啊。咁啊，第二咧，我哋一定係參與資源回收，咁我哋喺環保站做啦。另外咧，我哋喺屋企都做嘅啊，我哋喺屋企做家庭做呢個分類回收噶啊。你哋有冇喺屋企做啊？多唔多人啊？有幾多位啊？而家做緊嘅。1、2、3好少啊，5位到位，少啊太少啊嚇。我哋可以開始喺屋企做，除咗垃圾桶之外咧，擺多個回收桶。你每一日咧喺垃圾桶度睇下有邊啲係唔需要掉嘅，啊你執你去擺喺回收桶嗰度，啊儲埋之後你分類之後可以賣噶嘛。嗰啲啊回收物係值錢噶嘛，咁啊減少咗好多廢物噶啦。好嘛，香港嘅環保置業啦，要快啲。咁我哋咧就回收膠為主嘅嚇，呢啲膠樽，呢個係我哋第一個環保站。啊，環保站裏邊嘅面貌就係咁樣嘅。咁啊，好草根嘅啫，坐咗圍個圈仔咁樣喺度拆嗰啲樽啊，個樽蓋擰咗去啊，倒清裏邊啲水啦，啊個招紙割咗出嚟啦，啊咁就抌去回收啊，就係咁樣。咁啊。四部曲嚇，我哋就係將嗰啲樽拆開咗之後咧，將佢抌落去個回收桶度回收啦。咁啊，我哋第二個環保站咧就喺鰂魚涌嘅，啊呢個係鰂魚涌嘅環保點。咁啊，多數都係啲上咗年紀嘅老人家。咁啊，仲有一種咧，我哋叫移動式嘅環保點，係會搬嚟搬去嘅。咁啊，同政府借地方啦，啊喺街嗰度嘅環保點啊，咁啊。好似呢個咁樣，我哋擺個攤喺度咧，就一個星期咧，只係一晚裏邊2個鐘頭嘅啫。啊，咁我哋就向嗰啲經過嘅街坊，即係呼籲佢哋支持環保啦。啊，將啲屋企可以回收嘅嘢拎交嚟俾我哋回收啦。啊，咁啊呢個就係我哋連隨喺嗰度做埋分類嘅。啊，分類即係分門別類啫。啊，紙還紙，膠還膠咁樣。啊，將佢擺開。咁啊，呢個就係北角道。啊，最近呢度啊，北角道，我哋星期三上晝咧有一個回收點喺嗰度嘅咁啊嗰、那個街坊對我哋好支持嘅，啊好多人拎嘢嚟俾我哋咁啊好啦，呢度係喺邊度啊？金鐘個示威現場啊，係上個星期嘅
大家有冇喺報紙度睇到呢條膠樽啊？有冇留意啊？咁啊，我而家對於嗰、那個嚇佔中咧，我唯一覺得安慰嘅咧就係、是、啲年青人咧對環保嘅意識的確係提升咗啊！以前就係冇乜人理嘅，以前每一次遊行咧就係、是、好多啲膠樽劈到成地都係啊！而家開始早幾個月前已經開始噶，有啲團體話即係。回收不是有專利的那些類似的說話、他們都要做一份、在那個現場呢有成百幾個那些學生呢、做義工、將飲完那些膠樽呢收好它分好類還有用個袋入好它就是單人回收、環保署、叫我們去收持續去收，但是我們徵詢過之後呢，我們就說我們不收，因為我們不想參與，我們不想去那個示威現場出現、他們就找到另外一個環保團體收來呢，就送去我們九龍灣這個場合，這個場合是持續經營的、我們接就沒問題了、大家看不看到地下這條膠、就是吊在天橋那條、這條膠、他們就是一個回收的標誌來的。咁啊，而家我相信都陸續有啲義工繼續做緊嘅，咁啊，呢啲啊，組埋成個棚咁多，就係而家喺金鐘收翻嚟嘅膠樽，好多噶，嗰度成咁多日啊，十幾日啦，而家，係啊，好啦，嗱，咁啊，另外咧就我哋美孚咧就有一個嗰啲回收點啦，咁因為今日時間唔夠咧，我唔想播嗰個片啊，咁我哋做咗四年。在香港做了環保站呢就有25個點、有3個教育站和22個點，我們有400多個環保志工、好啦、地球愛地球的第二個行動呢就是講素食了、食素的理由呢一般人、最多的就是慈悲心、忍心殺生、所以食素啦、第二個理由呢就是病健康、但是病到攤攤腰啊！醫生叫你唔好食咁多嚇、有毒嘅嚇、有毒素嘅肉類啦、咁樣，咁啊好多人就轉咗做食素嚇。咁、食素咧，的確係個毒素少咗啲嘅嚇。大病嘅人咧，如果係轉咗食素之後，好多都可以康復。咁啊，長期食素嘅人咧，佢亦都免咗好多大病啊，小病就免不了啦嚇、我食咗20幾年嘅食素嚇，咁 大病真係冇。內唔中有啲鼻敏感啊嗰啲啊嚇，同埋糖尿咯。少咗好多病啦，總之嚇，咁 健康素啦、但係而家咧另外一個咧就是環保素嚇、人因為要愛護地球咧，轉咗食素啊。咁原因喺邊度呢？因為畜牧業咧對地球嘅傷害係好大。畜牧業即係養嗰啲牛啊、羊啊、大體積嗰啲動物嚇，咁、佢對地球嘅傷害咧，我俾個影片俾大家睇下，睇少少。嗱，呢啲係谷物咧，原本係人可以食得嘅，咁但係原來全世界40%嘅谷物咧係要嚟俾啲牲口食嘅喎。那個人食就食那些牲口的肉，那這個呢如果你計起條數上來就是很不合乎經濟原則的、這個是講美國那些那些谷啊種谷那些田，Here and in all other industrialized nations it's transformed into livestock feed or biofuelsThe pocket of sunshine's energy chased away the specter of drought that stalked farmland. No spring escapes the demands of agriculture, which accounts for 70% of humanity's water consumption. In nature, everything is linked.我想大家看的呢就是这些谷物，全部是啡色的，你以为是什么呢？就是牧场。
公墓墙喺我哋嘅想象中唔系应该绿色嘅啦吓，系嘛？但系呢个系美国好大嘅墓墙咧，佢就系咁样色噶啦。咁嗰啲牛食草喺边度食啊？佢唔使走去搵草食嘅咩？原来唔使噶，佢就系混咗喺个格仔嗰度。Fleet of trucks from every corner of the country brings in tons of grain. 嗰啲谷类、豆类同埋蛋白嘅饲料咧，原来系用大卡车运去嗰个牧场嗰度俾嗰啲牛食。啊，呢啲咁嘅大卡车啊，嗰啲牛咧一日就系咁样企到，一日到黑就企咗喺个位，一个位，一个固定嘅位嗰度。佢哋嗰個温室氣體咧，就唔係二氧化碳啊，唔係單係二氧化碳，最厲害嗰個就係甲烷啊，嗰啲沼氣啊，佢哋從佢哋嘅排泄物嗰度咧產生出嚟嘅沼氣啊，沼氣嗰個温室效應咧，比二氧化碳仲要強二十幾倍啊，令到太陽嘅光留咗喺地球嗰度咧，比二氧化碳仲要強二十幾倍啊，咁。那些科學家就計過條數啦，畜牧業所產生出嚟嘅温室氣體咧，係所有交通工具加埋總和嘅四倍。啊，即係我哋車啊、飛機、輪船啊，所排放出嚟嘅温室氣體咧，都唔夠畜牧業咁多，仲要多過畜牧業四倍咁多。啊，咁啊，基於我哋要愛護地球嘅原因啊，我哋唔想個世界再係啊。個温室效應咁強咧，我哋係咪應該減少食肉啊？係嘛？我哋就希望咧，如果我哋對於肉食嘅需求減少嘅話咧，畜牧業係咪會低微啊？嚇，少啲人去養咯？點解而家繁殖到咁多嗰啲牛羊咧？係因為有錢賺啊嘛，要人工嚟繁殖嘅啫嘛。嚇，咁係亦都係由人做出嚟嘅。嚇。咁所以，如果我哋大家都有一個啊愛護環境、愛護地球嘅心，我哋減少啊肉食，咁我哋希望個畜牧業減少啦，啊少啲製造嗰個温室氣體。好啦，咁啊呢個講咗啦，係啦，畜牧業係全球暖化主要嘅原因之一啊。畜牧業產生嘅温室氣體係所有交通工具總和嘅四倍啊。好啦，咁我要快啲啊！可以快啲啊！咁啊，而家全世界都好多人食唔飽啊嚇。咁如果以一個養畜生嚟喂飽人啊，用咁樣嘅原則咧，如果我哋嗱13磅谷咧，只可以製造到1磅嘅肉啊。如果咁樣嘅原則咧，原本。如果人只係食谷咧，成條村都可以夠食嘅嚇。但係如果將啲谷嚟養嗰啲動物咧，嗰只動物只可以夠一個家庭食嘅啫嚇。咁啊，咁嘅原則之下咧，我哋知道我哋就減少食用嚟保護地球啊。咁我哋喺過去嗰幾年咧，喺香港我哋都推動一啲素食嘅活動啊。咁啊，好似呢個啦，星期一一餐翻去用呢個 Green Monday 啦嚇。星期一鼓勵大家食素啦，咁啊第二咧就係今年咧，我哋都講素一素環境好啊，咁我哋又搞好多嗰啲素宴啊咁樣嚇，鼓勵多啲人轉嚟素食啦。咁香港喺素食方面咧，其實我哋唔係咁多人
支持啊。咁啊，對素食嘅認知度好低啊，好少人係關心食素嘅問題啊。咁我哋長期食素嘅人咧，得3%嘅啊，長素嘅人好少啊，每週一天嘅12%，好少食素嘅人37%。咁啊，仲有另外一個現象，我哋睇到香港人食素嘅習慣咧，就係、是、全香港有20,000+食物館，但係素食館只係得151間嘅，嚇、個比例係咪好少啊？嚇、即係證明根本冇需求啊嘛，所以咪冇人開素食館啦、好啦，咁啊第三個行動咧，就係、是、講時時減少慾念啊，自願回歸簡朴嘅生活。自愿性的、好啦，咁啊，人生不安咧，因为贪欲无穷啦，贪方便、贪新鲜、贪享受。好啦，呢个我唔讲啦好啦，我讲呢个咧就系、不单个例子咧，证明一个人咧快唔快乐咧，唔系因为你用物质用得多。不单曾经系一个快乐指数好高嘅地方，你睇呢个小朋友，咁佢嘅位置咧就喺印度。尼泊爾孟加拉的旁邊，這個小國就是不丹，是一個在山上的國家、好了，他以前呢那些人呢很喜歡這些這樣的活動，對我開放之後呢，不丹的快樂指數一直就降低、2006年聯合國調查、世界各地的幸福指數呢，不丹呢97%的國民呢話自己好快樂嘅喎，2006年啊，咁個幸福指數，由於咁嘅幸福指數咧，就選定為最具幸福感嘅國家。但係咧，不出幾年咧，情況已經有咗改變啊。點解咧？因為佢開對我開放之後咧，個經濟迅速增長咧，富裕帶來咗慾望啊，有咗錢啦，有咗錢咧，想要嘅嘢就多啦啊。慢慢咧，腐化咗人原本係知足嘅心。原本我哋有幾個人嚇、可以下次同道客傾到偈嚇，屋企冇咩嘢缺乏嚇、大家都係咁樣過啦嚇、簡簡單單咁過咧，大家都好快樂嘅。自從咧嚇、多咗啲人嚟旅行咧嚇、帶咗啲咩啊？帶啲手機啊，帶咗嗰啲精品啊嚇、或者多咗汽車啊。那些人開始對於物質的需求呢就越來越多了，那就變成不得快樂，那個慾望呢擴大。那麼2010年的調查呢，人民過去的幸福感呢已經降低，只有40%的人呢還覺得自己，60%的人都已經不快樂了、最初是97%是說自己覺得是我是很快樂的嘛、那麼現在這個現代的、嘅不丹咧，有飛機飛嚟啦嚇，有酒店啊咁樣啦。好啦，嗰啲人就反嚟覺得咧，而家唔快樂啦。咁我哋從佢哋嘅例子咧，我哋知道知足嘅人咧，先係最大嘅富啊！知足最大富啊！你富有咧，唔係因為你擁有得多，係因為你知足啊！安穩最大利啊！最緊要咧就係你個人平安啊！世界咩人最富有咧？知足嘅人富有，真正嘅安穩咧，先至係有利益人嘅人生。假如社會唔安穩，不斷地爭奪抗議示威咧，如何讓社會安穩？所以社會安穩係人民最大嘅利益啊！穩定係壓到一齊，最緊要係我哋個社會穩定啊！咁啊，知足同埋安穩係我哋追求最高目的，就唔係物質方面啊。好啦，咁啊。我哋都係鼓勵大家物質慾望咧就往下比，唔好同人哋比物質啊，鬥多鬥靚啊，反而精神品德咧就往上提啊。咁樣，因為物質得嚟咧，其實係一啲無常嘅嘢，係隨時會變化嘅。你以為你擁有一樣嘢咧，其實唔係啊，嗰樣嘢好快就會變啊。但係精神同埋品德係可以跟住我哋生生世世。好啦，咁啊有一首古詩咧就係咁樣，我淨係想大家睇尾後呢四句嚇。佢話：別人騎馬我騎驢，仔細商量我不如啊。回頭又見推車看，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啊。
咁啊，上咗年紀嘅人，大家都會有咁嘅感覺嚇。你如果係往上比咧，梗有人富有過自己嚇。你想追求同人哋一樣咧，你賺自己嚇達唔到嗰個慾望咧，就會越嚟越辛苦嚇。咁啊，你睇翻嚇，你睇下見人哋騎馬又騎嚇，我啊騎驢啊，但回頭又見推車汗嚇。我另外時候睇，原來有個人連驢都冇得騎啊，係要推住架車嘅嚇。咁啊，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嚇。我哋知足就算啦嚇。咁啊，八大人國經歷都講，多慾為苦嚇。慾望多咧，人係好苦嘅，生死疲勞啊，係咩意思咧？就係生同死之間咧，你個心都會好攰嚇。如果我哋嘅慾望係嚇無底嘅深淵咁樣啊，越嚟越大嘅慾望咧。生死疲勞同貪欲起啊！我哋一路嚇、啊、由生至死嚇、啊、中間咧，我哋會覺得係好攰啊！小欲無為，身心自在。我哋算嚇、啊、有就算啦嚇，唔好係太用太多嘢嚇。咁啊，呢、啊这個亦都係我哋做環保想大家即係記住嘅嘢嚇。咁啊，環保其實講嚟講去咧都係一個字省嚇、啊，即係廣東話就慳慳啲嚇，盡量節省。好啦，咁啊，我相信而家時間已經到啦嚇，講唔到，再講唔到落去啦嚇。咁啊，香港嘅廢物咧有增無減咧，咁我哋分析好多原因嘅嚇，好多原因咧。其實呢啲唔好講啦。嗱，其實咧，香港人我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過度消費，第二咧就係浪費嚇。咁所以我哋而家全香港咧，世界出名嘅咧就係我哋垃圾最多，啊，全球咧我哋人均嘅垃圾量係最多嘅，啊，第二樣咧就係我哋每個家庭嘅廚餘量最多，第三咧，原來我哋平均每一個啊平均每個港人咧食肉量最多，仲多過美國嘅，啊，即係除咗啊嗰個平均數啊，咁啊呢三樣咧都證明咧我哋香港嗰、那個。對於環保的推動咧，仲有很大的空間、啊、因為注重環保的人不多、啊、所以我哋都好樂意同各位做呢個分享嚇。咁啊，每一次阿高醫生邀請我咧，我都一定會托手爭嘅嚇。咁 今日時間已經超咗五分鐘啦嚇，咁啊好抱歉阻住大家休息嘅時間嚇。咁 我感謝各位用心嘅聆聽啊，希望大家都～